大家好，馬飛又飛了。上條香港飛曼谷嘅片啊，提到我哋一定要坐國泰，有觀眾都大概估到原因。今條片就開估啦，因為屋企人係國泰鑽石卡嘅會員，同我哋同行嘅話就可以享受一啲會員嘅福利。咁呢條片就有好多第一次嘅，包括第一次喺呢個頭等嘅櫃位嗰度 check in 啦，第一次用特快嘅禮遇通道過關啦。過關之後就第一次坐呢啲接駁嘅電動車去我哋今條片嘅主角嗰度，我哋第一次去嘅國泰頭等貴賓室玉衡堂 The Pier First。呢個 lounge 咧主要就係 serve 嗰啲頭等艙嘅乘客同埋國泰鑽石卡嘅會員，而每個鑽石卡嘅會員就最多可以帶2位一齊搭國泰或者係 One World 航班嘅乘客一齊去到呢個 lounge， 所以我哋今次飛泰國一定要揀國泰先入到呢個 lounge 嘅。我知屋企人一定會被逼睇呢條片噶啦，再次多謝你帶我哋呢班大鄉里享受呢一個頭等嘅貴賓室，等我哋可以體驗一下。The Pier First 就係位於香港國際機場63號登機口附近，門口呢個黑色嘅設計已經非常之國泰 Diamond 嘅感覺啦，優雅得嚟，但又低調。呢個貴賓室入邊每個 area 都有一個好 elegant 嘅名。但係入餐廳嘅時候太興奮啦，所以我都冇留意到究竟呢個好 elegant 嘅名係乜嘢，所以姑且等我稱呼呢度做餐廳區啦。餐廳區就係阿拉卡嘅，有中式啦、西式嘅食物，同埋各種飲品可以 order。首先上菜嘅就係呢個水果啦、咖啡茶同埋一個羽衣甘藍嘅蘋果汁，全部都係通便之選。好彩去到酒店前都冇肚痛啊！餐牌上嘅雲吞麵就係國泰嘅 signature 啊，梗係要試下啦。仲有團友最中意嘅港式點心、燒賣同蝦餃。不過上到飛機咪食呢啲，唉。沙律嗰啲蔬菜咧，睇落去就係非常之 fresh 噶嚇。而呢個牛油果蓉多士配水波蛋啊，擺到好似5星級酒店嘅早餐咁啊！呢個餐飲雖然未去到驚為天人，但係都幾好食，服務就當然係好啦。呢個餐廳區入邊咧就有個小酒吧嘅，但係隔離嗰個酒吧就更加犀利啊！所以我哋食飽之後咧就喺酒吧嗰邊坐下，同埋參觀下其他嘅 area。酒吧區就幾大嘅，可以坐呢個吧台啦，或者側邊嗰啲矮矮地嘅 sofa， 環境就好寫意嘅。咁多酒選擇啊！我爸中意飲酒就非常之開心啊！呢度仲可以揀一啲輕食啦去配酒。我哋啲 I 人企喺度等飲品嘅時候，望住職員做嘢已經覺得好尷尬啦，就梗係唔會坐喺吧台嗰度啦，唯有默默咁樣等待我哋嘅飲品再翻返我哋個 sofa 嗰度啦。屋企人叫咗2杯香檳，杯上面嗰個國泰 logo 真係好靚，非常之有型啊！至於我呢，嚟到國泰貴賓室，梗係要試下佢哋 signature 嘅 Cafe Delight 啦，個味道都幾特別啊，未試過嘅味道。團友仔喺隔離嗰個輕讚坊嗰度攞啲餅乾同蛋糕啊，啱啱先食完嘢又話飽，而家又食到啦。講到呢個輕讚坊 Pantry 啊，雖然話係輕啫，但係作為呢個頭等貴賓室啊，又點可以代薄一班貴賓呢？食物同飲品種類都好豐盛啊，有好多嘅蛋糕啊、麵包啊，呢度仲有呢個果汁同香檳。呢張台嘅盡頭就有唔同嘅水果啦，仲有啲熱食，有啲番茄啊、bacon 咁啦。中間嗰張台就比較特別啦，有啲冷盤啦，有啲好似沙律咁嘅配料啦，有啲 cold cut 啊，仲有牛角包添嘅。跟住隔離呢個雪櫃就犀利啦，嗰啲飲品多到眼花繚亂啊，乜都有，包括一啲本地嘅 craft beer， 仲有啲鮮榨果汁咁啦。側邊就係貴賓室都必備噶啦，咖啡機同埋茶包。茶包嘅牌子就係呢個 Jing 啊 ，Jing。團友就話個味就一般般啦，我就唔係好識茶啦。咁呢個輕讚坊就好啱一啲趕飛機嘅人啦，攞啲簡單嘅食物啊，食完就可以走啦。輕讚坊對面就有更加多嘅座位，都幾舒服嘅。
特別係嗰啲對住大玻璃窗嘅梳化，非常之適合睇飛機啊！當日就見到一架我同團友都中意嘅卡通人物嘅 livery 嘅飛機。不過陣間有個更正嘅位介紹俾大家睇飛機。Pantry 隔離就係呢個閲覽間 bureau， 啲名真係好翹口啊嚇！入邊呢就有6個安靜好 private 嘅工作啦，或者係閱讀嘅空間啦。每個空間都有一部電腦用嘅。但係嚟到貴賓室啊，就咪鬼做嘢啦，唔好做阿黎生啦。同老闆講，你趕住去 boarding，跟住去隔離食嘢同飲酒好過啦。最後好彩喺離開之前可以入到呢個悠然軒啊，因為入邊只係得8間房嘅啫，非常之好嘅一個私人嘅空間。機場真係好少咁靜啊，咁舒服嘅地方可以俾人休息，仲可以好近距離咁睇飛機，睇到呢架 Pokemon 嘅 Garuda 印尼嘅客機啊！如果時間充足嘅話，真係想喺呢度瞓翻一覺，好好休息一下。側邊呢就仲有電掣、USB 充電插頭同埋擺手機嘅一個細細個嘅置物架，非常之貼心嘅設計。呢幾間房嘅隔離仲有一啲淋浴間，時間關係未有參觀，睇下將來有冇機會再嚟呢度啦。總括嚟講呢，去呢個門檻咁高嘅國泰頭等貴賓室之前啊，期望都非常之高嘅。去完之後呢，當然就覺得佢比一般嘅信用卡入嘅貴賓室就優秀啦。例如佢空間都好充足啦，繁忙時間都係唔使排隊嘅，服務同埋餐飲嘅質素都係好高嘅。但係有冇去到畢生難忘呢個層次呢？咁又好似未到喎。團友就覺得呢，美國運通嘅 lounge 呢，絕對唔會比呢邊輸蝕啊！雖然嗰邊呢就比較多人，但係食物同飲品都唔錯，比起呢個頭等或者高階會員先入到呢個 lounge 呢，更符合成本效益。聽到呢句就放心晒啦，唔使俾錢買商務客位入國泰貴賓室啊！無論如何，再次多謝我哋屋企人帶我哋體驗呢個國泰嘅頭等貴賓室，有機會試新嘢拍片，真係非常之滿足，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咁最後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請各位 CLS comment like share，並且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繼續向1000訂閱進發。我哋好快喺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